呢邊嘅小樹林、小公園真係多到不得了，好奇怪嘅一種生活狀態。到而家嚇，我都仍然係有呢種錯覺。我細嗰時候係真係喺國內嗰啲小樹林咧，係冇乜人去嘅，甚至乎如果你要去嘅話咧，啲大人會同你講好危險啊咁。但喺呢邊咧，好自然嘅喎。嗰度咧應該有一間餐廳啦，啲人唔係食大餐啊，一般食個雪糕。特別餓啦，就飲啖酒，飲啖啤酒，食啲烤肉腸啦，即係咩叫做乜嘢 ？hot dog，hot dog 普通話係叫熱狗，係啦，熱狗，哎呀，真係一時醒唔起。嗱，呢度嘅小樹林就係咁樣嘅，同我細個時候喺國內嗰種印象中嘅小樹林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喺呢度我係會覺得安全咯。其實我覺得人就係嚟自森林，嚟自大自然嘅，係可以同呢啲自然環境係和諧相處嘅，唔一定係話住嘅地方就一定係全部都係好緊密嘅嗰種屋啊咁樣，透唔到氣。呢啲好簡單啫嘛，自然生長，稍作管理。唔知自己講乜啊 ？enjoy 每一日咧。
好香啊！呢個就應該係真正嘅玫瑰花瓣。More the year was scared， 我唔識。Helene Star Euripus Woodsia 散步返嚟，哎呀，咁熱鬧嘅。5點鐘出嚟嘅時候都冇呢啲嘢。嗱，呢個 party 咧，起碼到10點鐘先結束㗎啦。平時呢個地方烏煙都冇幾隻，係咪成個區嘅人都過咗嚟呢度咧？哦，呢個女仔真係好靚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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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情蜜意，再原諒我。白色嘅玫瑰花，紅色嘅玫瑰花，仲有好多喺出邊坐嘅，喺度公園避暑嘅人。喺呢邊天氣好嘅時候，超過20度啦，只需要超過20度有太陽，啲人就會出嚟噶啦，好少會喺屋企噶啦。
出嚟食個雪筒，飲杯果汁，帶埋一家大細。不過呢，一般都係做父母嘅帶小朋友啦，老人家帶自己行嘅，好似我隔離有位咁樣，獨來獨往。啲仔女大咗啦，自己就獨來獨往嘅咧。仔女有自己嘅仔女啊，好多人啊，多到不得了啊！平時個公園係靜英英嘅，特別冬天嗰時候靜到不得了。你睇幾多人，我求其坐，求其瞓。但我唔係好敢影太多人嘅地方，我而家影嘅都係啲人少嘅地方。我左手邊係好多人嘅，因為呢，大家係對自己嘅肖像權係有唔同態度噶，好似我自己都未必會中意俾人影我噶，係啊，所以我將心比心啦。呢個都準備熟啦，唔知係咪叫做黑寶冧呢？佢而家係青色、紅色之後轉紫、深紫色，到8月份嘅時候呢就好熟噶啦，都係喺樓下附近呢度。咁多人嘅，Немного трудно, давайте.